翻去。估唔到我會嚟咧。中唔中意啲梅花？我仲有芝麻湯圓同埋溜冰鞋啊！覺得點啊？我乜原來係你送㗎？係咪你媽媽講俾你聽啊？你送咁多嘢俾我，請你食雪糕啊！好啊好啊！好味啊！細路女都係中意食雪糕，uncle冇搞錯錯。其實細路仔中意食雪糕啊，就貪佢甜甜地好味道啊。而我就中意佢令我想翻去細佬哥嗰陣時。同 uncle 成日講想當年，你而家好大咩？由10歲至80歲啊，都可以想當年啦。我唔覺得你年紀大啊，而且我亦都唔覺得自己太年輕啊。咁梗係啦。如果同啲細路比起上嚟咧，你覺得你自己年紀大啫。即係正如 uncle 同你喺埋一齊，我覺得我老。我抗議啊！你抗議咩？抗議你成日話自己老咯。咁事實係啊，你叫我做咩？阿 John？唔係，你應該叫我 uncle 啊嘛。你係我自己識翻嚟㗎。移民，如果我咪落住喺新加坡啊，我可能會睇住你出世，睇住你大。咁都唔可以表示我唔可以愛你啊！係咪你嘅媽咪講我以前啲嘢俾你聽，所以你送嘢俾我？媽咪根本就唔可以影響到我，啲嘢係我自己嘅意思嚟㗎。你中唔中意啊？我知你實中意嘅。移民 Mary 啊！我哋唔好再講呢啲，快啲食埋佢，我送你翻屋企。我今朝啊一早嚟等你啦，咁遲先出嚟。喂，我未食早餐㗎，係咪想餓死我？嚟啊，我請你食早餐啦。正話早餐幾好食啊！過得去。你實估唔到我會嚟揾你㗎啦。我同你講過啦，你而家仲細啊，你咁樣做係浪費你嘅青春，你知唔知？切，青春唔用啊，真係嘥咗佢噶啦。與其係咁嘥咗佢咯，不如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咪仲好。點解講嘅你都唔明咧？埋單，我要翻工。行啊，又趕住翻工。